哋今日全日嘅主題咧係同大家講 Power Team 呢樣嘢嘅，通過全日嘅玩遊戲嘅呢個方式咧，同大家講下乜嘢係 Power Team 啦，我哋點樣做 Power Team 啦，同埋 Power Team 入邊咧究竟有啲咩元素咧係需要嘅。咁我哋想將呢啲大企業嘅成功元素咧帶到俾一啲中小企。咁呢個咧其實我哋係第一個理念。經過今日嘅 exercise 之後咧，你有機會咧都可以揾到你自己嘅合作嘅 partner 去方一條 team 出嚟。拼布對決呢個遊戲咧，唔係純粹係一個 ice breaking game 嚟嘅。今日咧我哋講 BMC 咧，最主要咧希望俾一個 tool 俾大家。咁啊英文咧就叫做 Business Model Canvas。呢個 BMC 咧從來都唔係一個一成不變嘅嘢嚟嘅。隨住你嘅生意不停咁變化，隨住你增長又好、萎縮又好，你嘅客戶群變化又好，不停咁喺度喐緊嘅。喺限定嘅時間，你只可以揀3張去拼落去，而呢5張嘅拼布咧係會逐張開嘅，而每一張你只有30秒嘅時間你去睇，然後決定。第一樣嘢咧係講個目標客戶群，你想要揾嘅乜嘢？第二個咧就係話你可以提供到俾呢班目標客戶群嘅價值係啲乜嘢嘢？咁啊不妨寫低佢。好多時咧，大家會將呢啲嘢咧遺忘咗嘅，係咪已經係對自己嘅目標客戶群啦，同埋佢自己嘅價值咧，開始有少少嘅理解啦。咁當然呢個生意模式唔係一成不變嘅，千祈唔好覺得咧，我畫完呢幅圖之後咧，一定要死跟嘅，係會不停咁變化嘅。即係大家都經歷過 Covid 啊，係咪？咁多年嘅疫情都係一個好大嘅風險嚟嘅。如果我有一個好穩陣嘅生意模式嘅話咧，面對任何嘅大嘅困境嗰陣時咧，係相對嚟講咧係可以係變成一個緩衝區嚟嘅，幫大家救大家一命。做 Harvey Window 咧，佢講緊幾樣嘢，就係喺你嘅人生裏面咧，有啲地方係自己知，其他人都知嘅，係啦。咁呢個我哋叫開放。咁但係有一啲咧就比較弊家伙啦，就係自己唔知，但係人哋知，嗰啲係咩啊？盲點係啦。今日喺個過程裏邊，有冇啲地方你覺得原來我睇漏咗啲嘢，人哋原來睇得清楚我喎？由自己啦，係啦，你自己嘅 business model 啦，去到點樣同人有個 synergy， 到而家呢一刻點樣將今日經歷過嘅嘢咧變成內化，成為你嘅一部分，可能係 action， 或者你欣賞自己，或者將來繼續要學習嘅嘢。